咁即係其實嗰個風扇係下一關嘅。係假嘢。跟住應該你要上嚟呢度啦。等。我要冇事。你企住我咯。唔係，係你要唔好企。呢個掣係做嚟做咩㗎？呢個掣係會令你而家企緊嘅嗰個位個台跌落去下邊，所以我要咁你企住咯。我要咁樣跳開佢，跟住之後先至落到去，咁我咧就可以上。OK， 跟住咧，咁呢個係落下面嘅喎，唔通佢係其實係要我落下面？呢度咧，你踩呢個掣會點啊？但係呢個掣好似冇嘢。咁你踩對面個掣咧？對面個掣有冇嘢啊？冇嘢喎。試下上去上邊睇下點。有乜嘢？冇嘢發生喎。咁你落嚟試下。落下面咯，我試下落下面先。跟住你踩上個掣度。Yes， 我見到有粒色仔，可以推佢上嚟，跟住你可以離開個掣。Yes， 咁然後咧我就可以帶佢上去，係咪咁？係咯，帶佢上去。但係之後得，你推佢過嚟呢邊啦，推去我背脊度。你而家企咗喺沼澤度，竟然冇事。OK，就咁啦。跟住之後你企埋上嚟啦。跟住咧？跟住之後你推粒色，等陣啊，咁樣，你推粒色仔過去右邊。OK。然之後我就要去埋另外嗰邊。哎呀 ，sorry。咁樣，哦。咁你就可以爬升上。但係之後冇路喎。有啊，呢度有路啊。你騎住我啦。你要過嚟我呢個位，係啊，因為我冇路啊，你帶我飛啊你，你帶我飛啊！哇 ！OK， 我係咪要？哎呀！好笑！得。我見到粒掣，我試下撳先。發生咩事啊 ？OK， 你可以放手啦。冇事發生喎。上咗嚟啦。OK， 好嘢！係啊，咁做嘅。應該要推粒色過嚟啦。點解你落咗去嘅？你推粒色過嚟啦。你穿牆喎！你而家。你浮喺空中啊！穿牆喎！我推嘅話，佢會跌落下面個應該。等先，咁我哋接住，咁樣呢度咯。唔係，你可能要再行左一格，再左一格。OK。喂，得喎。我去左邊望下有啲咩先。OK。
啊，我知啦，我可以咁樣，跟住之後等你可以推到過去，係咪咧？哦，但係你而家喺牆入面喎。誒，你唔知點解死咗？你無啦啦死咗，我睇唔到你點死。我自殺嘅。跟住即係我應該可以咁樣當係地面啦。唔緊要啊，因為我可以跳啊。我呢度，但係我，OK 呢度得啊， OK，我呢度都仲得啊。咁究竟但係揾粒色係做咩嘅咧？我粒色先過到嚟呢度，我要粒色嚟過嚟呢度。哦，咁我點樣帶粒色俾你啊？解釋就諗呢樣嘢咯。有冇辦法粒色喺邊度會跌落去啊？會喺呢一度會跌落去咯，喺呢度咯。再咁啊得唔得？ ，OK，跟住咧喺呢度你要起個架，喺呢度起個架 ，yes。OK，再左或再右少少，係喺呢度起個架。OK，跟住再起個架呢度冇喎。 ，yes 喺呢度。係咪？佢會 OK，跟住咧就呢度再起個架。呢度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咁樣 yes。OK，要再起個架。係咪？你可唔可以帶住佢走啊？帶唔可以。唔可以㗎。咁啊唔係，其實你哎呀！得，啱好。咁我就上到嚟啦。哦，OK。哇！哇！俾你上去，俾你企上去先。 OK。跟住咧，我咪死咗啊！係啊，你死咗。係啊，我跌死咗。你見唔見到入邊有掣嘅？有。呢度有掣。跳。咁會發生咩事？攞咗會個色仔會落咗嚟。色仔落我係咪嚟，我都我見唔到色仔喎。你落嚟啊！你落嚟啊！呢度有粒色跌咗落嚟嘅。呢度有粒色，呢度冇嘢喎。呢一度有道閘咯。呢度有個箱噶嘛，係咪啊？冇喎。我企喺呢度。我呢度咁我而家冇喎。講啲嘢。我呢度冇箱喎。我淨係見到呢度有道閘啫喎。我跳唔到上嚟。右邊仲有個掣，你見唔見到啊？見到，開咗道閘啦。但係跟住之後唔知點喎。我跳落嚟應該會死喎。再試多次啊！再練多次。哎呀，sorry。跟住我咪要撳翻嗰個掣啊！係啊，冇錯。撳翻呢個掣。OK，然之後就撳第二個掣。
喎。哇，可以咁樣嘅咩？咁樣。哎呀，sorry 啊，唔知點解佢捉唔住條繩啊！我覺得佢應該係要捉得住啊，不過唔知點解佢係捉唔住。跳唔得喎。OK。咁樣啦。咩？係咪可以撳到落去咧？啊！又唔得啊！點解唔得嘅咧？點解我捉唔住條繩嘅咧？我試下遞高啲條繩睇下會唔會。其實你可唔可以可唔可以帶住我移動嘅咧？你可能得喎，你踩咗呢個箱先啦，踩咗呢個金。OK，跟住我咧就上翻去。哎得，我上咗，等等啊，等等，唔好捉住，唔好捉住啊！哎呀，頭先係啱噶，頭先啱噶。再接再厲，再接再厲，頭先啱噶，只不過係你帶住我撞牆咁解嘅啫。哦。係啊，頭先係啱嘅。哎呀呀，你再嚟到啊！我攞唔到條繩。OK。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向右行兩步，再行兩步，再行兩步。OK，我而家過咗一個關口，然之後咧，你就帶住我行4步啊。Yes，而家我過咗第2個關口，跟住咧，我呢度咧，你要再帶我行4步啊。啊！我差啲撞牆，我差啲撞牆。OK， 跟住你而家可以帶我行4步。啊！你帶咗我撞牆 ，sorry。有啲難控制 ，sorry。OK。係咪？你要埋位 ？OK。跳。OK，停。OK，你可以帶我行4步。係咪再行多2步？再行多2步 ，OK， 停下 ，OK， 你而家可以行4步 ，OK， 行多2步 ，OK， 行上去，行多4步，係咪行2步？哎，睇 ，OK， 跟住呢個位咧就行2步，行1步，行多1步，啱啊！啊，點解嘅？哇！點解
嘅呢個位唔係可以上去嘅咩？嗰個位應該係可以上去嘅喎。可能唔夠高啊！我下次懟個梯上嚟，咁咪會可以再高啲。好，你埋位啊。OK，ready。哦。然之後打開。OK，得，睇。OK，你可以行4步。2步。得。OK，你行4步。啱啊。然後行4步。行1步。啱啊。哎呀 ！Sorry， 我手抖，揩親粒掣。OK。Go。OK。點解嘅？咩嘅？點解嘅？你跳咗去邊？係咯，我可能做北市啊。OK。OK，上小船，跟住咧 ，OK 行4步，啱啊，再行4步，行1步，啱啊，行2步，啱啊，行2步，小心，啱啊，使唔使再高啲啊？咪再高啲啊！哇，好掂啊！但係我之後點咧 ？OK， 我成功跳咗上個台度，但係咧，我諗我之後會跌死喎。哦 ，OK， 掂啊，係咩 ？OK， 係咩？但係咧，你可能要唔得喎。咁我點樣落去咧？我而家係俾個台卡住咗。我想試下我咁樣撳落去，我會唔會跌死？因為咧，我有個 platform 喺中間嘅。我試下我會唔會跌死先啊？係咩？我試，咦唔得喎。咁我試上去都上唔到喎。上去係上唔到喎。跟住咧，但係我呢個位係塞住咗喎。係咪？可唔可以騎繩，即係爬繩咁樣過去，跟住跳去呢個 platform？我試咗啊，因為我有個台喺度咧，所以我爬上去佢會當我到地，即係會落翻去我而家呢個台度，佢會當我到咗地下。我呢度冇咩可以做到。你試下再懟翻條繩俾我，再試多一次可唔可以落去？我喐唔到條繩，我條繩跌咗落地下啦。哦。如果要試嘅話，要重新再嚟過。重新再嚟過啦。我呢個位落唔到去喎，係個頭路嚟喎呢度。重新試過啊！
，OK，OK，四步，跟住咧落翻下先，四步 ，yes，四步，小心睇家，OK，啊，好危險啊，OK，兩步。啱啊，誒，要一步啊，而家頂住咗。啱啊，我而家你要再趌高。弊啦。哎呀，唔係好得喎。你要褪後一格啊，可能。我頂住咗，係啊！哎呀，你夾死咗，好難啊呢關。好，哎呀，我撳咗，冇事。OK。OK，上咗車。OK，四步。係啊，呢度四步，兩步啊。啱啊。呢度應該三步啊，再多一步啊。再多一步啊。啱啊。唔得喎，再多一步啊，唔該。好危險！你而家跌咗落地下去。你跌咗落地下？哎呀！點解嘅？你冇騎喺嗰個嘅繩上面，我睇到。哦。OK。真得。OK。Go。OK。太難啦呢一關。OK。好，四步。好，四步。之後三步啊。小心啲，係啊，呢個位啱啦 ，perfect 啦。跟住可能要兩步啊。啱啊，呢個位 perfect 啦。然後咧你就要趌高。然後跳，唔得喎，點解我跳唔到嘅？跳，唔得嘅點解？你試下唔好趌高住，等我上咗去最頂你先至趌高。係啊，我上咗去最頂啦，跟住你趌高啊。唔知點解我唔得嘅？點解我唔得嘅？點解我跳唔到過去嘅？我呢度冇咩嘢可以幫到你。點解我跳唔到過去？點解我上唔到去嘅？我跳，撳晒 space bar 都冇效果喎。得啦，有啦。我諗我中筆屎。然後呢個你試下唔趌高，然之後褪一格。係啊，呢個位跟住之後趌高啊。OK，然之後咧你就唔係喎，你趌高緊嘅時候你行唔到嘅喎。行唔到㗎。如果我收咗會點咧？如果你收咗嘅話，我就會跌翻落地咯。我就企翻喺嗰個位度。我知啊，你等多一陣啊。你試
格啊？係啦係啦，係啦係啦係啦，呢個位，跟住冇得落去咧，落去。你試下企多兩格啊！唔係呢度，再多格，再多兩格。盡咗啦，我呢度冇得再向前行。盡咗啦。係啊。咁你試下腳高睇下我落唔落到去？誒得啦，終於！我懷疑我係中筆試咯。咩？你盡咗到咗掘頭路啊？係啊。你到咗掘頭路。我可以向前行嘅，但係我唔可以帶埋嗰個繩向前行。哦，咁樣。條繩喺呢度盡咗嘅。咁我要做個，我要嘗試可唔可以喺呢度降落喎？但係加油！有可能會跳過龍跳咗出去，我要好小心。跳過龍點算啊？點樣先可以唔跳過龍啊？好難啊！由低啲嘅地方跳咯。但係我哋低啲咁樣跳。係啊，但係即係我哋至少 get 到係點樣做啊？係。嗰度技術問題啫。OK。上咗車。得。喺呢度4格。啱啊。4格。跟住我上去，然後可能係3格。啱啊。好彩啫。咁咧呢個位咧就1格啊。咪再1格啊。再1格啊。睇我上唔上到去先。上唔到1格啊，唔該。得啦，好勉強，差啲就撞板。跟住之後你要趌高，然後我上唔到，頂住咗。我諗你要左邊1格，我先唔會頂住。係啊，啱啊。係啊。然之後我就上去，然之後跳，喺度。跟住咁樣。Yes。然之後。你落低啲先啦，呢度跳咯。呢度跳。啊！得，嚇死我！嚇死我！我放低呢條繩。跟住之後，你可唔可以去到落到嚟啊？得，我得嘅。落去，落去，得。唔得喎。你過唔到嚟。太窄，我過唔到喎。但係你見唔見到呢度發生咩事啊？呢度我見到上面有個紅啤啤可以拎落嚟啊嘛。係啊，但係我上唔到去拎落嚟。係咪？咁即係我要試下，我係咪會搭死咯？係咪？你上面仲有冇啲咩其他地方可以行？有冇可以唔一定要紅啤啤嘅，但係我要有辦法可以推到一個箱去擺喺呢個位度。你見唔見到我啊？我見到啊，但係我覺得冇辦法。因為我唔喐箱嘅，我係冇能力去喐嘢。
我就係可以做忘記嘅。但係呢度咧係有兩個掣係應該係要唔撳嘅。但係我頂多可以咁樣，但係唔肯定會唔會打死你。可以試下嘅，試下我會唔會死啊？唉，冇事啊！ OK，好嘢！咁你我踩住跟住之後你跳上去。你帶我上去撳下。OK。好似有個掣但係睇唔到係關咩事，唔係好知關咩事。花關了。咁咪你落嚟先啦。然之後你試下一路踩個掣一路跳上去，睇下會唔會跳到？唔得，要有啲嘢撳住。呢度有個箱㗎咋，我用唔到個箱。冇嘢，冇箱，冇嘢可以搬。有粒掣咯，你要啊有啊！你企點算咧？應該係我企住咗呢個位咧，就有個台升咗上嚟，而嗰個台咧有條絲喺度。但係如果我離開咗個掣嘅話，咁個台應該就會走咯。係啊，我離開咗個台，佢就會走啊。所以我哋要諗辦法，我哋要諗辦法撳住粒掣，點算咧？你係咪上唔到嚟？上唔到嚟，我上唔到嚟。我應該係要用呢個上去，應該你要上去，然之後要搬嗰個紅啤啤落嚟，咁我先至可以見到。會唔會其實上面仲有嘢攞，只不過係我睇唔到。但我頭先跳過已經到頂噶咯喎。佢呢度咧，即係繩嘅上邊咧，係咪左右都有空間嘅？繩嘅上面係咪左右都有啲地？有啲可以企嘅嘅 platform。咧喺條繩嘅頂1/3位咧，就喺右邊有個 platform，我就喺嗰度跳落嚟咯。我呢度冇咩興趣幫到你。等我跳過去再撳下，睇下有咩。跳！哎呀，原來係跳唔到嘅 ，sorry， 我死咗。原來係太遠啦，跳唔到。咧，
但喺呢度開始，喺呢度開始。喺呢度行3步，係啊，跟住可以行4步，係咪要行多1步我頂住咗？係啊，跟住可以行3步，係咪要行多1步頂住咗啊？因為係啊，你要企翻上去條線度。OK。我1步太大步啦！哎呦 OK。小心！喺呢度可以行3步。Yes。可以行4步啊！要再行多步啊！係啊，跟住要行3步啊！我諗係咪有冇得半步啊 ？Yes！好精密啊！呢個係咪可以行多2步啊 ？Yes！睇緊！要半步啊！唔該。向前定向後？向前啊！啱，冇！我諗你可能要褪後半步啊 ！Yes！跟住係啊！點解我會卡住嘅？冇理由啊！點解我會卡住嘅？等我褪。冇啊！唔係啊！係咪要反覆褪後半步 ？Yes！啱啊！OK。但係我呢個位係已經到個 map 嘅頂㗎咯，我已經係。不過小心仲有啲咩嘢？向左。係到頂㗎咯，有冇得？呢度一條。有冇得再上冇㗎喎？爬唔到上去㗎喎，上面應該冇嘢㗎咯喎！哇！嚇死我！冇嘢㗎喎，點算咧？呢個位我覺得如果我亂咁嚟嘅話，我可能會 miss 咗啲嘢。究竟呢個上面仲有冇嘢嘅咧？上面到頂㗎咯喎，攞唔到嘢喎。咁點咧？我真係只可以咁樣落嚟嘅啫喎，冇嘢搬過嚟嘅喎，點搞咧？有粒色仔㗎，喺一開頭嗰度啊，喺最一開頭，我哋個 spawn point 嘅左手邊有粒色仔㗎。冇，我跳落嚟，冇事。On point 喺我哋個 spawn point 度咧，有粒色仔啊！呢度唔見喎。唔見。咁我哋重新嚟過，然之後你搬。但係嗰粒色我哋帶唔到過嚟喎。嗰粒色係帶唔到喎。咁都要試下睇下可以點用佢啦。
咁我試下跌死啦我。嗯。我跌死啦我。呢粒？係啊，就係呢粒啊。呢粒點樣用啊？推唔到，俾唔到我嘅。同埋呢粒我要嚟跳過嚟㗎嘛。哦。所以應該唔真係唔關事。應該唔關事。咁點算咧？卡晒關喎，完全冇計喎。我聽到你撳掣嘅聲，但係我完全見唔到有咩效果。嗰個要兩個人一齊撳嗰個掣。哦。O.K. 可以行4步。行多1步。再1步，好，然之後行3步啊，再行多1步啊，係咪？再行多1步啊 ，OK， 跟住試下行3步啊，小心，睇緊，係咪？再半步啊，唔該，啱啊，誒，係啦，跌咗樓梯。係咪？係啊，啱啊。O.K. 可以行多1步，係啊，睇緊，啱啊。跟住你可以趌高啊 ，yes， 跳啊 ，O.K. 跟住你就要喺呢度接我啊 ，O.K. 之後咧我就要跳。跳啊！哇！嚇死我！哇！而家我都仲可以搬嗰條繩嘅，但係我一過咗去就完全搬唔到條繩。我都冇辦法。我諗其實應該過咗就算，我都唔知喎，真係冇計喎。點樣先可以過到去個紅啤啤度咧？一定係有嘢要踩呢兩個掣啊！係咯。你攞一先啦。O.K. 小心落嚟。如果你上面冇嘢嘅話， Okay. 如果你上面冇嘢咁就即係應該係呢度噶啦。咁你睇下對面仲有冇啲咩嘢？有嘢嘅，係有嘢嘅，但係我拎唔到。我試下我拎唔拎到先。啊！冇啊！佢話我死嘅點解？但係我應該係但係我點解我會死嘅？但係我嗰陣時我係冇跌死嘅喎，我係跳落去個台度嘅喎，跳落個台度都計我死，有咩可能啊？跳落個台度都計我死。O.K. 小心。O.K. 可以行4步。可以行4步。可能要1步啊。啱啊。O.K. 可以行3步啊。停啊！O.K.
OK，啊！又跌咗落去，OK，冇事。跟住係啊，睇，啱啊！我棘住咗添。得啊！得啊，好啊。OK，跟住而家我我跳。OK，冇事。而家我小心，OK。我可能要落去下面冒險喎，但係得我一個人，真係啱咩？你要唔知點揾到啲嘢嚟擲住呢兩粒仔咯。咁我試下再跳落去睇下得唔得？跳！點解啊？點解佢話我唔啱啊？OK， 我頭先跳咧係神奇地跳到上去個膊度嘅，咁我可能就可以自己一個過關嘅。我覺得今鋪我哋應該係睇漏咗某啲嘢。睇漏嗰啲嘢，OK，你可以行4步。多一步冇可啦，唔該。睇漏咗啲嘢，再1步啊，唔該。啱啊。冇可能咁難。然之後可能3步啊。得，啱啊 ，perfect。OK， 睇。哦，卡住咗，可能要多少少。OK，啱啊。Go。OK， 掂。OK， go， 來，得。嚇死！然之後咧，我就要過去呢邊，之後但可唔可以去到對面？唔得喎，我會卡住喎。你有冇辦法咧可以推到呢一個你過嚟呢邊啊？係。OK。你有冇辦法咧可以推到呢一堂梯過嚟呢一邊？你明唔明？呢度有堂梯啊，呢堂梯我喐唔到佢嘅，但係你有冇辦法可以推到呢度咁推過去？咩？如果你未過去，我想問下有冇 control list 啊？有冇 control button list 啊？冇喎。因為我唔知點樣踎啊。冇踎呢樣嘢㗎。冇踎呢樣嘢，咁冇喎。唔係，但係如果你未過去嘅時候，你喺呢度，你可唔可以企喺度咧？
你可唔可以企喺我而家企緊嘅位？可以啊，我可以企喺你而家企緊嘅呢個位啊。咁你頭先未跳上去之前，你有冇辦法企喺呢度？你有冇辦法可以喺呢度咁推房梯？唔得啊，因為嗰度係埲牆嚟㗎。OK。係牆嚟。卡關添。卡關卡得好緊要。點好咧？我係咪會殺咗你嘅？如果我撳reset嘅話。你試下。Oh shit！我咪殺咗你啊！冇啊冇啊冇啊！ What the fuck？ 你放低啊！我以為你可以拆開我嘅。哦。咁你係啊？唔係你放低我，跟住你拆翻我，拆翻我。然之後你喺呢度撳啫。呢度撳啫。係啊，跟住之後掟去對面。好大刀。咁你就。我錯咗。我即係你。我應該企喺上面，跟住之後，我應該企喺上面，跟住之後掟你過去。哎呀，我錯咗方向啊！咁你重新再嚟過。就係咁啦，終於發現咗。耶！終於都得咗啦。我係咪？跟住向右邊推。向右邊推。向右邊推。之後跳落嚟。跟住之後你搏翻埋我。唉，我哋卡關卡咗好耐呢個位，我哋真係卡咗好耐。因為咁都上唔到去喎。誒？咁都上唔到？你帶我頭過去啊！你帶我頭過去啊！係啊。你掟上去啊！掟上去。你喺呢度拆頭。呢度拆。然之後掟上去。再企高一級先得。但係我係咪可以搬埋你個身都得？唔使個身，唔使要。之後應該會用身體嘅啦。好似。跟住之後踩住個頭咯。踩住個頭？唔係，踩住個 button 啊！點樣過去對面啊？踩住個 button。等一等。咁我咪跳啊！跳過去啊！係啊！哇！我頭跌咗落去，都 OK 嘅。跟住之後，係啦，俾翻個身體俾我，俾個頭俾我。唔得嘅。得我攞到啦。其實你可唔可以幫我砌翻？你撳撳 set 可唔可以砌到我頭落？
得喎，只會拋 OK 啦嘅啫。 anyway 啦。咦，咁我哋咪翻吓？我哋咪翻咗嚟咯。我哋唔應該翻嚟，我哋應該要，你明唔明啊？嚇？我哋唔應該翻嚟呢度，我哋應該要一齊跳過去對面噶嘛。嚇？係咩？我哋唔應該喺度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應該企喺呢度，然之後等你帶我頭同埋身過去，然之後喺上面嗰度匯合噶嘛。係喎。所以我哋要重新做所有嘢咯。係喎。係重新做咯。我企喺度等。嚟啦 ，come on！咩話？我頂多推埋呢個過嚟睇下有冇咩用。繼續推啊！係喎，要咁樣俾你過去。哎呀！攬住。What the fuck？冇喎，咁我哋重新有啲扭事啦。好啊。我會去邊？哦，好彩！個頭係咪喺你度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，咁我要掟個喎，掟等等啊，掟。唉，好彩啫。點過去咧？冇喎。你仲係咪狗狗？你可唔可以變形？唔得喎。你可唔可以唔係狗狗變唔到形。我唔可以變形，但係我可以翻去揾翻狗狗嘅。我過嚟先啦，我過嚟啊！我可以做翻狗狗㗎嘛？哦。可能要你先可以砌到。係啊。你有一個。你企上去啦。企上去。哎呀！我有冇死到啊？嚇！我死咗，因為我跌咗喺你身上。點解你可以跳過去㗎？冇咩難度。我跳唔到啊！哎！哎呦！其實我都可以上去嘅，不過得啦，你上去。不過我會帶住你個頭一齊上去嘅。因為隻狗條絲而家企咗喺個 button 度咯。好似你掟落嚟啊！你掟個頭落嚟先啦。會唔會死㗎 ？OK 就得㗎啦。跟住之後推。跟住我就落嚟。跟住之後，你睇下可唔可以俾翻狗條絲俾我？可唔可以？
上唔到。咁你拆翻個點啊？拆咗個頭好難啊！嗯。要人生先至可以上到去，你俾翻個頭我先啦，掟過嚟啦，掟過嚟。咩？個掣。哎呀，唔係啊，呢個會變咗狗狗。你求其掟去揾個地方。你跳過去啦。跳過去。哇，好勁啊！但係都係唔得，真係上唔到去，唔知點算。會唔會係？我知啦，我哋要有個人，唔係你要落下面。然之後搬嗰嚿電池上去嗰個 lift 度，搬過嚟呢度，咪有嚿電池嘅。OK 得。但係你係咪要拎翻個？我冇頭，我睇唔到嘢。所以要你搬。不過得我搬到啊，冇嘢啦咁。你幫手踩住個掣啦。OK。OK，我踩住個掣。我放手啦。放手啦。OK， 可以上去啦。上去。好嘢！好嘢！每次都咁掟住佢，上到去啦。跟住我踩住個掣，你過去啦。OK。我仲以為你會跌死添。終於可以合翻睇啦。合翻睇啦。哇，好難啊呢關。係啊。超級辛苦。哇！你等我一陣，我要。好下一關。唉，終於完啦！呢個關卡咗好耐。